又翻嚟啦，飲完水啦，翻嚟講翻 drama 啦。 drama 係最緊要嘅，居然不過 part 我 one 完全冇講，但係咯，但係你咧，你嗰個講耐嘛，都係文字 report 比較清楚啲我諗。即係唔係咧？唔係我，不過我咪 drama 咧，我都冇乜點聽呢啲劇。點解啫？我唔知，因為我咧好似好多嘢做，即係成日都要瞓覺做啲，即係好眼瞓咯。咁所以我聽唔到，我聽呢個嘅 Utsuno Asa 咧，聽咗幾耐？聽咗好耐，幾耐？我諗至少2個禮拜。有冇搞錯啊？因為我唔係晚晚聽噶，我唔係晚晚聽，跟住即係聽咁啊，次次聽嘅聽唔完，有陣時咧聽下瞓着，又要再翻轉頭咧。咁真係正極有限啦。一陣間會詳盡啲咁講嘅。我講咗先啊，你講咗先啊。你講而家咩啊？先生はダメ。井上 X 邊個？近藤隆。就好。我首先講最重點嗰樣嘢，清水嚟嘅。吓？係啊。吓？清水嚟嘅。唔係嘛？咁辛苦先上到井上咧，點解係清水噶？我等咗好耐啊。係啊。搞錯啊！係啊，我講咗最重點嗰樣嘢先咯，所以要清水嚟噶。咁我真係唔使聽啦。都唔係啦，係聽得過噶，可以。點解？即係可以你點解清水 M 度聽？唔使聽 Flash and Blood 咯。我唔係啊，咁啊 Flash and Blood 我要聽埋佢嘅，好臭臭。Flash and Blood 都 OK 㗎，咩事？係。首先講一講話個故事背景先啦，咁就係講 Inoue 係一路喺鄉下做嘢耕田嘅，咁就係幫佢屋企耕田，但係當佢佢阿嫲死埋嗰陣時咧，咁佢就決定算啦，佢賣咗個田去，咁就去東京揾工咁啦。咁但係揾工嗰陣時揾極都冇人請，因為佢30幾歲噶嘛。咁都冇工作經驗，我都好似你阿哥添。anyway 係咯，咁啊冇人請喎。咁後尾咧有個出版社就有個人啦，即係編輯咁嘅人，佢就同你講，我請咗你啦。咁但係咧我就要你第二日嘅唔知幾多點去呢個地點喎。咁去到嗰度咧就係一間好大嗰啲古式西式嗰啲屋嚟嘅。咁入到去嗰陣時咧就見到 Takashi 啦。咁就發現原來佢係一個好出名嘅推理小說家。咁跟住呢，原來佢嘅工作呢，就唔係真係正式俾個出版社請嘅，而係請做嗰個作家嘅 dummy。即係代替嗰個作家去應酬啊，去攞獎啊，去接受雜誌採訪咁樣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原來 Takashi 係一個中意男人啦，成日出去叫鴨啊嗰啲人嚟嘅，咁就驚俾雜誌影到影響佢名聲啦，所以就需要一個完全乾淨。點解呢個 setting 咁 H-able 都唔搞㗎？係咯，我都唔知點解。呢個 setting 好咩喎？我覺得。我都唔知點解你唔好唔清水。係啊，我都唔知點解你唔好問我得唔得啫？我都好興㗎，你知唔知？繼續。你睇下幾激動。繼續。anyways 係啦，咁就係個故事大概就係咁樣啦，就係講佢同 Takashi 一齊住啊，咁嗰個發生嗰啲嘢咁樣啦。我想問你啊，係 Takashi 係邊種聲？你有冇睇《生徒會》？生徒會嗰出嘢《生徒會の一種》？我有。Key 君？有。Key 君です。我未睇晒，不過。Key 君です。即係嗰種聲。係啊，即係 Key 君嘅，即係都唔係，即係好 Q 舊，好 Q 舊，好 Q 舊。劇咧，但係好 Q 噶。因為佢咧有時咧佢唔知咧，佢有時咧會見到阿 Inoue 嗰個角色咧，有時剝衫露胸肌嗰陣時，佢自己會喺入邊嚇豬 show， 即係會喺度好正啊佢，係咯，佢一路咁樣，跟住所以我咪一路迎住話會有啦，聽完第一個 track 第二個 track 噶啦，聽完第二個 track 唔緊要，第三個 track 應該係。點知一路聽到最尾嗰個 track 都係冇啊！我幾失望，我話俾你聽。咁我想話點解話你話聽得過咧？因為個古仔本身好 Q， 同埋佢哋兩個角色都做得好好，同埋佢所有角色都係唔錯。Even Koyasu 我雖然都好 Koyasu， 但係都即係點講都 OK， 所以所有角色啊古仔嚟講都係唔錯，係爭在係清水啫。子安，你嘅所謂好係咪就係？
真係好好治安咯，係咯，好笑嘅。即係並非嗱佢個角色好好笑，同埋沙頭士個角色好得意嘅。顯多沙頭士係顯多沙頭士。死你新歡，我新歡。咩啊？我同你有新歡。Kunitoni，佢 on the list 啩，我哋好耐冇做過。啊係，我哋又要做嗰個嘢，又要 post 個結果上去。啊，下次 post 個結果上去。我哋下次再話。咦？唔係喎，但係做個過程好好笑嘅，其實應該錄低佢。唔係咁，即係你咁你咩喎？一個人要喺度講，一個人喺度做先。啊，咁又係。啊，都係唔好啦，咁麻煩。咁多嘢講先。唔得㗎，咁麻煩。做完之後都係 po 個結果上去算。係啦。繼續。咦？唔係，我講話邊啊？啊係，佢講個角色好得意嘅，所以應該聽，好好笑嘅，笑死我。咁即係留翻 M 度先聽。我都話代替 Flesh and Blood。唔係，咁佢一隻碟嗰啲嘛，呢啲好閒嘅啫。咁啊係。咁啊係咯，咁啊做翻。係，所以都聽得過，但係因為冇 edge，所以整體分係唔係整體分嚟講6 out of 10啦。哇，都咁高？因為我都話我中意，我覺得如果唔係我唔會聽晒佢。真係咁高？係咯，咁咪聽下咯嚇。係可以聽得過，好 cute 噶。唔該講翻啲有嘅。同埋佢有啲位好笑啊！佢係有一次話Takashi 扮醉咯，跟住同佢講我可唔可以摸你？我好猛啊！可唔可以摸你？咁跟住係喺度捽佢心口咁樣。我要聽已經原文啊！跟住自己喺度嚇住。呢分明係啊！要聽原文。到你啊！你講你嗰個。講咩？有咩講？快啲睇翻。Yuzunasa 啊，唔係Yuzunasa 你睇係 Yuzunasa 憂鬱 No Asa。我話真係聽咗好耐，佢好長，佢係一隻碟嘅。係啊，咁點會好長咯？但係好長，佢一個 track 咧係成10幾20分鐘噶，跟住咧佢有成10個 track 咁樣咧。咁你諗下一隻碟喎？咁可能唔係一隻碟咯，但係總言之佢10個 track 咁樣，但係每個 track 咧係成20分鐘咁樣咯，即係至少都10幾分鐘嘅。咁係講咩咧？係講即係嗰個係咪講邊個做先啦？係Wataru 同埋。即係邊個？希拉加係希拉加大嘅，聽咗咁耐都諗唔起添。失敗住，我冇聽過我都知咯。希拉加大係啊，咁我話 Taru 上咩？希拉加話做 K， 咁啊怪唔知得啦。下一個係啦，但係就總言之好多問題呢套嘢，就係佢嗰個背景咧，首先已經唔係好中意。我諗佢係嗰啲，我唔知佢個年代，但係佢係我諗係英吓，佢唔係啊，佢係嗰啲我諗係英式、歐式或者。嗰啲corsaku 我最唔中意嗰啲咩着嗰啲咧，咁係講佢嗰個Wataru係喺嗰個咩啊？題外話嗰種時代咧，我最中意嘅佢嗰個 sushi， 其餘嗰啲全部唔中意。逐親中意咩啊？咁係講嗰啲時代，咁Wataru個屋企咧就係點啊？即係好有錢嗰啲，我諗係即係一路佢啲爹哋嗰啲人都係。即係都係 corsaku 嗰啲咧，即係嗰啲屋企有名門望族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但係嗰個Wataru細個10歲嘅時候咧，就已經佢爹哋就已經死咗嘅。咁樣咧就送佢咧就翻出去呢個嘅，即係翻去佢哋屋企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即係希拉加華就係好似佢係好似。佢又唔係 sushi， 佢又好似參謀咁樣咧。我以為湊仔公添。即係幫佢管理啲事務咁樣，因為佢哋 corsaku 嚟噶嘛。咁啊，即係幫佢管理事務，即係。都係由細睇到佢大嗰啲。係咁，但係佢老豆死咗噶啦嘛。咁佢 send 佢出去就係跟佢嘅。咁佢就好嚴格嘅，咁就成日要佢讀書啊，成啦。咁就要佢，因為佢要佢升爵啊嘛。咁咪就係要繼續佢屋企嘅呢一個嘅名譽咁樣嘅嘢啦。咁就即係成日都譬如即係好多 political 嘅，即係同嗰啲政治家啊、成嗰啲人嘅交涉嘅。咁但係即係佢個角色，因為話睇到係細路仔嚟噶嘛。咁所以佢個角色基本上就係做晒所有嘢嘅。咁所以啲人咧就已經覺得佢係即係幕後嘅操縱呢個屋企嘅人嚟噶啦，咁樣啦。因為佢大佢唔知幾10年到啊嘛，我諗。即係佢可能佢20零歲。大綱好唔好講得咁詳盡咯？係啊，咁樣咧，咁呢個就係個背景嚟嘅。係。咁樣，但係唔知點解Wataru就好新啊！即係因為由細到大咧，佢都好嚴噶嘛對佢，就好冷漠嘅。咁但係唔知點解Wataru又中意佢喎。
即係咁樣。Hero Gosha 咩啊？我未聽完啊 Hero Gosha 仲未聽完？未聽完。咁樣就即係講起啦，嘉華咧就成日都為咗達到目的咧，就成日都會同啲人混啊，咁都不識嘅。即係同嗰啲其他啲屋企，即係嗰啲名門望族嗰啲人咧，咁男女都會嘅。哦，咁樣啦。啊，得 hit 咩啊？得 hit 嘅喎，記唔記得啱嘅？為咗查案同女人啊，唔好提我最憎嗰段。係啦，咁樣就呢個故事。佢都支持。我唔想同你講嘢，你打斷我嘅思維，我又要諗過，你知唔知？真係啊。我講到邊啊？嗱，我又唔記得啦。同啲唔係同啲人周圍瞓咯。啊係，咁樣唔知即係淫亂。繼續啦。你有打雜亂歌未？sorry 咯。咁我話他咧就好激動。就有一日咧就點啊？佢即係佢又唔想，其實佢唔想做嘅啲嘢，所有嘢都，佢真係想同佢一齊。係咯，即係 kind of 咁樣啦。但係即係佢總言之，對於星爵呢樣嘢冇乜興趣。係。佢淨係想攞佢嘅 attention 咯。即係想博佢好感。係啊，想博佢好感，因為佢中意佢嘛。佢就成日都唔知點解佢成日對佢咁冷漠咁樣啦。咁總言之，唔知佢總有一日咧就會即係有 X 先嘅。不過咧就係好點話好輕微同埋好短嘅，就係fade out，fade out得嚟，仲要係好短嘅fade out，即係有啲咪好短嘅，即係有啲係長啲，但係都係fade out最後嘅fade out啫，佢唔係好短下嘅都。我唔聽過，我諗咁但係就即係個古仔就都幾好 slow 咯個 pace。咁而且我對呢個故事嘅背景冇乜興趣。我都係。再加上佢又知先又唔多。亦都唔激啊，咁所以咧就冇乜俾分咯。咁我會俾啊，我諗頂籠4.5到啦。身為一個唔係清水嘅劇已經係好差，其實佢同清水冇乜分別。我想話我聽完你講之後咧，我寧願聽清水嘅，即係我頭先講嗰隻係啦，都好過聽嗰隻，因為背景我唔中意。係。Hidagawa，sorry。跟住仲要你話好慢噶嘛？知先又好嚟，又冇啊，係咯，等同於冇啊，咪咯，係啊。咁聽嚟有咩用啊？所以咧，我到而家都仲未聽。咁我諗住好好睇，廢棄咗佢不如。但我聽到即係 track 9咁噶咯喎，咁我又唔聽埋佢㗎，應該快快手手聽埋佢。咁但係真係好悶。嚇！我唔知。真係好悶。唉。到你啦又。我飲啖水先。好啊。下一隻係我波爹哋3，終於出到3啦！我想話，幾好啊真係。咦，我仲未聽。係啊，都講唔多，唔該。吓，咁故事其實唔使講啦。如果有聽第一同第二啲人都知啊，咁我純粹就咁俾分算啦。仲要係咧最終回啊，已經係。佢講明噶。係啊。嘢。冇啊！我嗰本漫畫喺度，簽咗名嗰本。Anyways。唔係，不如你借幫我睇。都得嘅，不過我應承咗我另外個 friend，我借俾佢睇，我借咗俾佢先。反正係咯，不過你可以聽咗 drama 先。係啊，哇 ，User 好似已經 cute 到啊！唔好講笑，好可愛，唔得好可愛真係。你 comment 就係咁，好可愛，就係得呢樣。但係佢個古仔同第一二集比係古仔同第一二集比咧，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好似好第二集嘅新言 feel 咯，即係好似第二集佢 end 得唔係咁好，所以要夾硬整多個古仔嚟 end 咗佢咁樣咯。但係問題我唔係好記得第二集講到邊。第二集佢冇啊，其實佢講有情敵出現啫嘛，即係佢咪有個 friend 摩啲。係啊，摩啲。係啊，佢又有個情敵出現啫嘛，就一開始就係講話佢以為嗰個人，即係以為摩啲係想追阿 User 嘅，咁跟住原來發現唔係咯，摩啲係中意Hiroki 嘅，咁跟住仲想推倒佢嘅。其實我想話，如果俾佢推倒成功咯，係啦，不過後尾梗係冇成功啦，即係嗰個古仔大概都係咁樣講嘅啫，即係繼續講翻佢。係啊，佢唔係後尾佢第3集呢個古仔其實大概係講話點講咧？講阿 Hiroki 覺得
user 成日去相睇啊，成日去咁搞佢好不安，係啦。咁跟住後尾第3集最關鍵就係user 同佢屋企人講話係啊，我係中意男人嘅咁樣咯。咁跟住但係冇講話邊個，即係佢話我係啊，我中意男人嘅，我要自己搬出嚟啊，我要自己獨立啊咁樣咯。咁跟住後尾，但係 user 嗰個角色真係好正，真係好可愛，可愛死啊！我想快聽，但我要快聽啊你，嗱先聽。係所以其實故事嚟講就唔係話特別好啊，不過佢哋兩個人演繹都好好。但係咧，我想問，係因為Takanaga Hinako嗰啲咧，通常係之前都並好下嘅書啊，今次好勁啊！佢因為有一度咧係Hidoki。即係點啊？唔係講阿 user 去相睇完翻嚟，咁跟住阿 Hidoki 問起佢，咁跟住佢突然間好妒忌啊嘛，咁就好下嘅書咁樣就去，但係多唔多㗎？就係得一個啊嘛，定係2-3個 track 我諗，即係2-3次，唔係2-3個 track 嗰2-3次，都唔少㗎係，所以都唔錯嚇。係我仲未俾分，古仔方面咧就冇之前嗰2集咁好，所以會大概俾5或者6啦。咁之先方面都好唔錯，8啦，8係啊。因為好可愛嘅 user，因為有一度咧佢係有一個 track，因為佢咪話好下嘅書嗰度咧，Hidoki 叫佢幫佢 feather，即係夾硬拱佢個頭過去叫佢 feather。咁跟住咧到最尾嗰個 track 咧，因為user 以為佢好中意咧，咁就自己主動走去 feather。咁跟住Hidoki 咧話：你唔使啊，唔好啦，因為我知你唔慣啲嘢，你唔使你唔好。跟住 user 同佢講：唔係啊，我知你中意。咁樣跟住自己唔係，但係我想講話咧，我特別中意 Hidoki 呢度把聲，因為佢有時比較用啲高啲嘅聲咧，呢個比較低啲，我有知啲，係好正。話時我諗起嗰位，我哋上次咪話有個人即係 message 嚟嘅，係 forum 咧，係，跟住佢都好中意 Hidoki 噶嘛，係，佢又中意 user，所以聽咗咯，好似聽咗啦，肯定勁激動咯，佢聽到，一定好激動。遲啲我聽完先問翻佢。好，繼續啦咁啊。所以整體之先嚟講咗8啦，整體性嚟講俾攞個平衡啦，6.5至7左右啦。6.5至7咁咪好過你嗰個清水少少嘅。我都話我好中意嗰個故仔，真係咁好可愛噶，所以你應該睇。如果嗰個有之先，我話俾你聽。但問題，我想話咧，清水起碼要等我下一次 M 到先會聽，都係1個月後嘅事啦，係嘛？咁算啦，由佢啦。如果有興趣聽清水嘅人，可以去聽下嘅，其實嗰一個幾好嘅都。你唔好唔得，咁都唔得啫。好 ，next。咩啊？我真係冇講咩？冇啊，大哥冇啊，我都話。大哥，係咪一定要講先？呢套係啊，大哥。咦，我發現我哋今日要講咧，由2出都係講大哥。吓？係喎，正啊！係啊，係大哥，係啊，又係話他了先。我知啊，你好似係咪其中一個真係話他了？算吧啦。其實咧，我硬係覺得我講過嘅，不如你 check 下咧，之前我哋個 list 有冇講過？都話冇啦，之前我 list 得幾個啫嘛。係咩 ？Critical Lovers 咯，仲有呢個 Tatsun 咯，Tatsun。話時話 Tatsun 真係 Suzuki Tatsuya。呀？唔係，因為我發覺有啲人咧可能唔知，我哋因為有時我哋自己作噶嘛嗰啲人嘅事。唔係啊 Tatsun 係公認噶嘛，咩？咪真係，不過我 anyway 淨係得呢3出啫嘛，真係冇講過。咪係咯，即係硬係我發夢啊！我硬係覺得我認住我應該係講過。你唔係話你發夢錄節目啊？唔係啊，我唔知點解喺邊度講過。總言之，快啲講啊！話他係唔係佢係有話他唔係佢並講乜嘢？因為佢唔係主角啊 ，so to speak。佢唔係主角嚟嘅呢套，邊個係主角？可唔可以 check 翻啊？我唔係好記得有啲咩。有冇搞錯？我唔好記得有啲咩人啊？我記得係有Susumu啊，好似。似吧 Susumu？係啊，係咪先？進步？等我 check 翻先啊！我 check 翻我就記得。搞錯啊你！係Nojima Kenji 好似。
同埋好似唔係Nojima Kenji 同 Takashi 啊嘛，好似唔係Susumu。1912，1917未出，1912係第一站，1917係第二站。啊，個 Illustrator 係 Deadlock。係啊 ，Illustrator 超正咯。啊係啊，Mori 啊 ，Mori and Nojima Kenji，同埋咧 Konishi and Takashi 嘅。Konitan and Takashi， 同埋話點解兩個成咩？點解兩個成咩唔擺埋一齊？咩啊？點解兩個成咩唔擺埋一齊？耶，好嘈啊！同埋話睇了，但係咧，佢唔係有佢唔係吓，佢唔係咁有啲。但係你聽我講，唔係啊咩啫？咁Konitan都正噶，Takashi都正噶。你知嚟噶啦，你聽我講啊。好，你講。唔係喂，其實咧，我想話咧，因為講佢哋係嗰兩個 recap 歌啊嘛。係啊，即係 Takashi 同埋Nojima Kenji，佢咁樣擺法咧，又真係有少少兄弟 feel 喎，對把聲。Nojima Kenji， 因為可能 Kenji 用一個 deep 啲嘅 voice， 沉啲嘅 voice。你知我諗緊乜嘢？乜嘢？揾許多夫。係啊，算啦，我知你一定係諗呢樣嘢。係咩啊？最好咧係個 setting 係 Star 哥，但係 Star 哥 X Star 哥，跟住係 Kenji X。講完都講完都即係有少少兄弟嘅 feel 嘅，都有陣時覺得。真係係咁，但係我諗你個背景佢又唔係，你又唔係特別中意，因為佢又係嗰啲19幾嘅1917啦，分明1912即係好似打仗係咯，打仗嗰啲英國啊，好似係英國啩，即係總之嗰啲啊 Europe 嗰啲啦，我唔中意，但係都 OK 嘅。咁佢係講。佢哋本身係兩兄弟啦，咁但係佢哋有佢個爹哋咧就想，佢都唔知好似係私生子嚟，嗰啲咁嘅嘢嚟。咁佢爹哋咧就死咗個仔定乜叉，咁咧就揾佢咗佢翻嚟，其中一個。但係佢哋咧，因為佢屋企咧就唔知即係風水佬嗰啲咁樣啦，就話佢唔可以同一個屋企入邊有兩個仔。咦？古代都有即係總之唔知啊，總言之有啲唔知話，總言之唔吉利，都即係屋企嘅前途唔好咁樣啦。咁就淨係可以有一個仔嘅。係，另外嗰個要扮女仔。唔係啊，咁佢淨係接一個仔。係，咁佢淨係接一個啦。咁佢本來咧就係接 Takashi 嘅。係，因為 Takashi 係大仔嚟嘅。係。咁但係佢接佢嘅時候咧，途中發生意外。咁咧佢哋就以為死咗啦。係。咁咧就所以就接咗 Kenji instead 嘅。係。咁佢 Kenji 就以為死咗個細路啦，唔係死咗哥啦，咁佢就咩咁樣啦。咁樣，咁後尾到佢大個咗咧，咁 Kenji 就做咗軍人嘅。即係佢屋企嗰啲，即係名門望族噶啦嘛，咁佢又做軍人啦，咁Mori就係喺佢身邊幫佢做嘢嘅，係啊，但係Mori即係所以兩個都係軍人嚟嘅，係啦，軍人 X 軍人，軍服 X 軍服，咁但係咧呢個Mori咧係講佢好勁嘅，咁樣即係佢唔知點解，佢成日都唔知點解佢會留喺佢身邊，就硬係覺得佢有啲咩企圖。Kenji 覺得，因為Mori好勁，冇人留喺佢身邊嘅。咁你成日搞錯啊，貓都係咁啦。我冇咩喎。啊，你冇睇貓？冇睇喎，係啊。搞錯，點解唔睇貓？我好多嘢要睇喎，呢啲。咁就係咁佢喺佢身邊做嘢咁樣啦。咁就佢兩個咧係冇正式嘅黐線，我想話。吓？但係佢哋係有啲識做 fair 啲咧。嗰啲位都 OK 嘅，係咪先？咁而且 Kenji 咧係都話係用佢沉啲嘅 voice 咧，所以 OK 嘅。哦，就算你平時唔中意 Kenji 都應該。不過其實我不嬲都 OK 嘅，我唔係十分討厭佢咯。所以你 OK 過我，係啊，我就唔。但係所以佢用沉啲嘅聲，但係佢有兩種聲。佢同Mori講嘢嘅時候，尤其是係用佢沉嗰把聲。哦，因為要懶係因為佢要懶 cool 咁樣咧同佢講嘢。但係所以如果佢平時講嘢嘅時候咧就即係比較 care 啲咯，把聲。咁樣Takashi 咧就梗係冇死到啦，咁但係佢失咗憶嘅。哦，咁樣佢送咗佢調教俾人。唔係啊，你有乜 cut 啲數？付咗時間。咁佢咧就喺一個村落咁樣住啦。咁話他呢就係佢個 friend 嚟。係咁樣啦。咁都冇搞？聽我講，話他呢係佢個 friend 嚟嘅。咁樣佢就變咗係。點啊？反政府咁樣嘅佢係。哦 ，OK，係啦，反政府嘅。咦，咁佢係咪會出第二啊？197啊嘛。哦，佢遲啲唔知10幾。應該會兩個兄弟對打咯，我覺得。你聽我講。
哦，好啊，好啊。咁1917咧就唔係1917黐線。咁佢係反政府嘅。係。咁點啊？咁嗰個 Konishi 咧，係。我仲未講到 Konishi 係咩人咧？係咯。Konishi 就係 Kenji 個 friend 嚟嘅。咁佢就好似係 journalist 嚟嘅。OK。咁佢所以成日去咁樣啦。咁就佢其實 Kenji 係中意佢嘅講。吓？係 Kenji 係中意佢嘅，咁佢哋兩個由細玩到大咁樣嘅。係。咁佢就覺得佢係唯一一個喺嗰個 family 入邊，即係同佢最啱傾嘅咁樣。Kenji 覺得。咁樣 Konishi 就去 friend 咁樣，但係佢有一次咧就去嗰個村嗰度咧，咁咪又撞到 Takashi。咁佢好奇怪，因為佢一樣樣噶嘛。係啊。咁佢好奇怪，咁佢就後尾開始懷疑佢係佢嗰個死咗嘅哥咁樣啦。其實佢係細佬同阿哥咧，好似係阿哥嘅，我記得。OK 好。都有一排嘅，聽咗。係。所以開始唔記得嘅。咁總之佢哋咁佢發現咗，咁佢後尾就即係總言之，佢哋係有 meet up 翻嘅兩兄弟。係。咁故事咧就係由呢度開始啦。哇！而家係由呢度開始，係個 background。咁樣總言之咧，就總言之，嗰個其實話他都點啊？係講 Takashi 咧，成日都即係叫做好曖昧嘅佢兩個。但係話他咧就講明咧係中意佢，就係唔係講明唔會同佢 H。吓？點解？佢講明唔會嘅，唔知點解。即係總言之，佢話一定唔會咁樣啦。佢唔可以同你發生關係咁樣啦，講明。有啲咁，但係有啲變人狼嘅。Crimson Sun 咩真？即係只係講明話唔會咁樣啦，係唔知點解。但係佢中意咗佢哋好兄弟咁樣。係咁樣，即係殺咗個 Konishi 出嚟咯喎！而家咁總言之，兩兄弟咧就都中意 Konishi。係咁啊爭仔，咁啊一連串嘅嘢發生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你睇嗰個 pairing 嘅，即係你上 BLCD 嗰啲咧，睇個 pairing 都已經知道係 Konishi X Takashi 噶嘛。係啊。咁即係話咧，係 Takashi 係同 Konishi 係有嘢之前。哦 ，OK。係啦。咁但係詳情就唔講咁多啦。哦，咁你俾咗分先啦。咁都 OK 嘅，其實就算你唔中意嗰個劇，即係個背景咧，個 setting 咧，個故事都 OK 嘅。OK。咁都可以聽下，尤其是好有趣啊！爭仔嗰方面，同仲要係他哥啊，係咯，爭仔。但係我覺得咧，他哥係應該兩兄弟前。咁但係變咗，如果佢哋兩兄弟，你又唔咩啦？同埋我想話咧，喂，諗下兩兄弟如果 Takashi 嘅，同埋我想話呢個 X 先都 OK 嘅，因為咧殺衰 Takashi 殺衰 K 喎，梗係講緊 Takashi 啦。我鬼知啊！咁唔通 Konishi 係上咩啊嘛？哇！如果都話佢同莫啲冇正式嘅 X 先咯。太唔好啊！咁所以殺衰 OK，我都 OK 啦。如果係嘅話，係啊，好咁樣都可以俾成7.5分。整體嚟講啦，整體嚟講係之先，淨係之先嘅話就唔多嘅其實。咁之先咪6咁樣咯。唔係，但係其實我係因為將佢計全部嚟講就唔係好多嘅之先，所以先6嘅啫。但係如果淨係嗰個先嚟講都幾索嘅。即係 Takashi 嘅之先，都有7個先自己本身，但係等翻勻就得6咁樣咯。哦，係啊，咁樣係咯，咁整體嚟講都有成7.5㗎。所以你都應該聽下。而且咧，如果你睇嗰啲 info 嘅話咧，係1917咧係話 Takashi 咁犀利，我等緊，我突然間聽咗，我等緊佢幾時？點解會？佢明明講明話，陣間又爆咪。佢明明話講明唔會噶嘛。係啊。點解佢又會同佢一齊咧？請留意。佢幾時出？1917。佢幾時出？11月啊，係嘛？係咪11月？咦，而家咪11月咯。佢幾時出啫？你睇清楚啲。所以咧要聽。好啊，等我自己聽下呢個。佢講呢攤度把聲都正啊。吓？幾時都正喎，都。幾時啊？11月28啊。今日幾多號？就嚟啦！但係咧咩啊？我想話咩？我哋 download 開個可能唔係 up 得好快嘅，係咪？即係起碼要12月中先有。唔係啊，或者睇下到時喺邊度揾咯。係咯，你唔好亂咁講 forum 名嘅。我冇啊，我冇。所以咪話到時睇下邊度揾。係咁到我啊？又到翻你啦。係啊，到翻我啦。呢個比較特殊啦，咁我一開始都要講先。呢個係陶酔を誘う2つの手。陶醉咩啊？我誘う2つの手，不如就係講陶醉啫。OK， 好。
咁我 pairing 係好特殊啊！首先講一講呢隻碟咧係冇得賣嘅，唔係有得賣嘅，佢係跟跟 Cell Division 啊，係啊，咁係全部。anyway，你等一等先啦，等一等先啊。OK。煩佢死你打斷咗我先。你頭先係佢係跟嗰本咁嘅月刊嗰啲小說月刊送嘅 drama CD 嚟嘅。咁就係好短咯，20零30分鐘左右啦。係我講明啦，都係清水嚟㗎。又係另一個令我失望嘅。係啊，但係咧呢個可能可以期待下，就係我覺得咧，既然佢出咗呢個咁嘅附錄咧，我覺得有可能係會出完全版咧。咁完全版我覺得係咯，我覺得會係有料㗎。希望會。因為咧佢呢個附錄咧似係。個成個 purpose 咧就係吊引咯，係咯，吊人哋個引啊！佢唔係佢冇完全交代所有嘢，佢一開始咧。但係你有冇 search 過個 title 有冇有冇出漫畫或者出小說嘅咧？小說嚟㗎，咁佢應該會出翻啦。drama 係咯，即係出翻。遲啲去 check 下，係咯，遲啲去 check 下可以試下，係咯。我以為佢 original drama 就或者啫，就或者如果係小說嘅話，應該會出嘅。希望啦，如果係嘅話，係咯，所以咪希望佢會出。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嘅話，佢應該唔係佢係我啲先啦啲 drama CD。咁你話有漫畫？唔係有小說噶嘛？但係呢個嘢，所以我都唔知佢想點。But anyway，即係有 full length 小說嘅。Yes，anyways 係啦。咁希望佢會出啦。然後哎呀，你又打斷我思緒，乞人憎。就係個 pairing 就好正嘅，佢係 Cell Division 啊 ，Cell Division 就係 Suzuki Tatsuya 加 Wataru 係啊，兩個 X 呢個邊個？馬斯馬尊子，真係邊個啊？Toradora啦，我哋之前有一次講過，係啊，馬斯馬尊子加埋嘅嘢，係聽翻咪第一集。係咪第一集？好似係第一集。咩第一集？我哋嘅節目嘅第一集咯，好似係。然後個古仔本身個 setting 已經喺晒度，所以我就係奇怪佢應該係會出翻隻full length 嘅 drama CD 係講翻佢哋之前嘅嘢啦。咁佢呢隻附錄 CD 咧，佢講就係已經佢哋三兄弟嚟嘅，係即係個 Uke 咧係大哥嚟嘅。咁然後嗰哇，係啊！然後成咩個大哥咧就係細佬嚟嘅，親兄弟。吉利係啦。咁然後，但係佢哋大哥就係親兄弟啦 ，obviously 係啊。好廢啊！你講又唔係兄弟嘅孖生兄弟。空都係親嘅喎，都話。空唔係親，空係你自己啊嘛。即係用翻啲 cell 唔係真心啊 cell division。喂，佢話時話佢啱晒，因為 cell division 啊嘛，佢他哥啊嘛，咁他哥咪真係 cell division。係啊。哇！正，真心聯想到咁啊！咁佢哋擺明係啱。係啊。anyways，咁首先分析咗個角色先啊。角色嚟講咧，馬之媽尊子就好，又唔係好 typical 嘅，不過係你頂得順嗰就要 care 咯。所以都 OK 嘅，佢要 care。咁然後我如果佢用 Ryuji 把聲嚟 care，我會好啲。不過 anyways 係啦，咁重頭戲當然係大哥啦。咁佢哋兩個其實把聲我就喺嗰度唔係特別中意咯。佢係嗰啲 high school 即係高中生嗰啲咁嘅聲咧。你講話兩個都定係唔係 touch 比較係啊，即係。你知比較細路仔啲高音啲嘅聲啦，咁然後係啦，Watcha 就係比較，因為佢本身個角色係比較沉實啲，讀書好叻嘅人嚟嘅，所以就會好啲。哇！你唔好咁樣笑人啦，係啦，係啊，所以嗰度嘅 Watcha 就會比較好啲咯。咁同埋佢點解我話呢隻碟吊人咧？係因為咧。個阿哥會成日諗翻起佢喺屋企點樣俾佢哋兩個，係啦，咁即係譬如話會聯想起有啲，即係有關係嘅，係有關係，即係佢個影咁解嘅，係啦，佢本身係啦，佢本身個 setting 就已經講到明話係啊，佢已經搞埋晒一齊噶啦，係啦，但係佢就唔會真係
擺個 edge 先落去咯。我諗如果佢後尾出 drama CD 嘅話，希望會出啦。我好想聽，因為係啊，因為同埋咧佢哋 tease 嗰陣時咧，佢係會因為佢哋 star 歌嚟噶嘛，咁就係一人講一句嘢咁樣咯。諗下有幾索，係啊。跟住佢其中有一度咧好變態，但係我覺得好正嘅，因為佢哋講佢哋三兄弟去溫泉旅行咯。咁然後溫泉旅行之前咧，佢哋兩個 star 哥咧就唔知喺沖涼房咧話唔得，我即係同阿哥講唔得，我要剃晒下邊啲毛。佢兩個咁正，係啊，跟住佢兩個夾手夾腳咁樣，佢兩個熱梳自己兩個搞嗰種，係啊，我都係咁話。核突都唔錯，核突係啦，所以佢跟住就仲要佢哋兩個好 S 咁樣同佢講去溫泉嗰陣時咧，就夾硬同佢講話我哋去大浴場啦，唔好去房入邊嗰啲私人溫泉去大浴場咁樣，即係夾硬逼佢去啦。咁然後就搞到我大哥成日喺度嚇住咗咁樣咯。佢大哥都幾咩？幾變態下啊嘛！but 呀所以咧佢好多 scene 都係好咩，跟住仲有佢最尾嗰個 scene 咧，係唔知講完一輪嘢咧，跟住佢嗰兩個大哥同佢講話：阿哥，我哋翻房啊！係嗰啲好殺 sorry 嗰種聲同佢講話：阿哥，我哋翻房。邊個講？兩個一齊講，係咪好正啊？係啊，所以 Tatsun 我中意。又係喺 Uzunasa 之後，係啦，聽我講埋先啊，講我男朋友。係啦，Tatsun 嗰度咧，我好中意嘅係因為佢即係平時把聲係好 Genki 嗰種聲咧，但係一到係啦，好夾杯嘅有，因為佢喺嗰度咧，如果譬如話殺 sorry 嗰陣時咧，佢嗰把聲係好索嘅。係突然間沉啲咧，跟住同佢講阿哥。但係咧，我想問你會唔會將你嘅 attention focus 咗喺 Tatsun 度咧？唔會啊。唔會咩？唔會啊。咁我聽嘅時候又會唔會將我嘅 attention focus 咗喺呢度？唔係會咯，唔會咩？咁如果你講到 Tatsun 正嘅話，咁咪正，佢梗係正。咁咪咯。但係我 bias 噶嘛。咁但係你，所以咪係話你會唔會將你嘅 attention focus？唔會啊。唔會咩？唔會啊。但係話唔係我好客觀咁講 Watcha 都好正啊，正，Watcha 梗係正啦，係啊，所以呢隻碟咧，我唔會俾好高分咯，因為佢完全係攞嚟吊人癮嘅，我想話，所以係好乞人憎嘅，我只會俾4/10咯，而且冇 H 先真正嘅，係啊，所以咧佢係好乞你憎，但係你又唔聽唔得嘅喎，咁係咪應該咧睇漫畫，唔係睇少少咧？我冇時間聽。如果佢出 drama 嘅話，我會聽啊。咁梗係啦，但係如果你而家吊癮咁，咪睇本小說。咁到佢出嘅時候，你係咪已經睇咗？咁咪仲正咯？唔會啊！我寧願我 expect 唔到所有嘢。哦，係咯。OK，係咯。咁咯。所以我希望佢如果出 full length 嗰隻 drama 嘅話，係會交代翻佢點解會搞上咯，同埋講翻佢之前啲 details 咯，搞嗰陣時。哦，係啦。跟住到你啊，不如 search 下有冇啊？極上の戀人，死啊！真係全部都話太了添。係啊，點解會咁嘅咧？好似我覺得我哋個節目喺度宣傳緊話太了。係咯，上一次係 Tatsun。係咯，咁冇辦法。咁我哋最中意嘅 number one 同 number one。唔驚啊，佢啱啊！而家呢個時間宣傳啱，佢遲啲都去國外嘅。唔好講啊，好 down。唔好提啊！咁啱噶，應該唔好提啦，唔好提啦。你係咪要 search 下？你 search 下，我講。極上の戀人啊！係啊，你講。其實極上の戀人咧有啲怪嘅，佢唔係一個 drama 嚟嘅，佢係一 DVD 嚟嘅。但佢係嗰啲，你有冇睇過咧？之前你有一次俾我睇，唔知邊出咧，係嗰啲 moving picture。邊出啊？即係俾畫你睇，但係啲畫就即係有喐咁，然之後有聲咁樣咧，但係就唔係真係 anime 咧。咩啊？你上次咪有個俾我睇咁嘅，即係總言之佢有 illustration 嘅，但係佢淨係 still picture 嘅啫。係啊，即係就咁一幅畫，然之後有啲聲，但係佢啲畫就一路轉咁，即係好似漫畫咁咯。但係就有配音嘅漫畫咯。Kaneko 咯。吓，係咁嘅咩？
唔係，佢有幾集係咁咯，背噶啦你。係啊，咁就係咁樣嘅。係嗰啲嚟嘅。咁然之後網上啲人咧，網上啲人就將佢 cut 咗嗰個音，即係淨係 cut 咗啲聲出嚟做 drama 咁樣咯。咁就冇 pick 嘅，所以聽落咧會有啲怪，即係聽落你覺得個那家咧有啲怪嘅，個 flow 有啲怪嘅，因為你以為咦點解無啦啦 cut 咗去第二度咁樣，但係其實因為佢有相你睇嘅時候咧，你就知佢轉咗畫面，但係你就咁聽就冇轉畫面，唔知做乜咁樣嘅。咁但係咧大概就係講呢個Hiragawa咧，Hiragawa係咩啊嘛？佢係一個新晉 model。OK。然之後咧，阿 Wataru 咧就係 manager， 係啦 agent 咁樣啦。咁然之後係，但係佢呢個新晉即係好拿 Mikey 咁樣嘅，咁就好唔聽話嘅。咁樣所以即係總言之兩個成日撐到行咁樣啦。咁就係呢個 Hiragawa 就為咗即係佢有小說嘅個小話，我諗個小說應該唔錯 ，download 嚟睇下先。我唔中意咁樣吓，咁唔係買啊？買咯，買黐線邊咁多錢嘅？講翻，咁係咁就為咗落戲面咁樣咧，即係同佢搞咁樣嘅。點樣為？即係佢唔係落戲面，即係 conquer 咁樣咯。佢唔係真係中意去征服咁樣咯，比較。因為成日覺得佢咩咁勁咧，咁樣咧，咁樣即係咁樣咁上下嘅意思嚟到，就唔係真係中意佢嘅。至少初頭唔係啦。係啊。咁邊個又中意佢啦？邊個又唔先解俾佢搞咁樣嘅Wataru？哇，真係正！咁樣，但係Wataru咧就嗰個角色長髮嘅。咩間咧？哦，長髮唔錯，但係咩間咧我就係好長嘅，但係啲頭髮，所以我唔知你啱唔啱我哋。係咁，但係總言之Wataru係有男朋友嘅本身。哦，佢男朋友係邊個？即係 supermodel 嚟嘅，邊個男朋友？佢男朋友已經出咗名嘅，我唔記得咗。你睇翻另外邊個？已經係 supermodel 嚟嘅，好似冇。有冇同佢男朋友交？冇㗎。啊，冇真正。我呢種長髮。係啊。我唔中意。係啊。冇啲係啊。咁係咯，佢有男朋友，咁佢就係 supermodel 嚟嘅。咁但係個古仔咧就未完㗎，即係唔知點樣。因為呢個 volume 1啊嘛，係咯。所以未完，咁就即係好唔知點咁咯。咁但係又話Wataru我都已經覺得唔錯。轉後話Wataru會 carry part 好少有人聽。啊，咁啊係啊嘛。所以已經覺得唔錯。不過就好怪，如果你聽 drama 會好似唔知講乜咁咯，因為咁你有冇 download 佢嗰個嘢嚟？download 揾唔到喎。揾唔到？係啊。所以我唔知喎。但係可以睇漫畫嘅，其實漫畫嚟㗎嘛本身。哦 ，OK。係咯。好煩嘅，我諗係出名嘅呢個先，所以或者唔係，我發現到一樣嘢，係咪廿蚊？Wataru同唔係，係啊，我話Wataru同Hiragawa Daisuke做乜成日拍檔？唉，都唔知點解，咪真係太多，成日都係佢哋嘅，點解？我都唔想佢哋兩個一齊，你梗係唔想啦。我唔想。啊，我最想係邊個？咩啊？Wataru同Tatsu啊嘛，當然啦 ，Cell Division 啊嘛，係啦。當然啦，我哋最想嘅，我哋嘅完美 pairing 係都差唔多要完，已經有40幾分鐘啦。係啦，喂，未俾分啊，嗰幾張啊。係俾咗分先，俾咗分先。即係因為佢唔清唔楚咁樣咧。係。咁啊，好低分嘅，都會低分5啦。話5啊？咁聽好唔聽好啊？真係唔好聽都好啦。唔係，但係咁我啊聽就為咗Wataru唔 care 咯。如果你想聽Wataru幾 care 你就聽咯。哇，好難抉擇喎。因為佢又唔係一個好，即係就咁睇噶，好角色嚟講唔係我中意嗰種角色嚟噶，所以我。但係佢即係佢個角色，即係佢嘅性格咧，Wataru嘅性格就係真係酷酷地咁樣咯，對佢。真嘅咧？酷地啊！唔係。即係佢有啲位係即係因為嗰個Hiragawa係僆仔嚟嘅啫嘛，即係10幾歲，所以佢咧就喺度話。即係成日喺度，有陣時會喺度整佢咁樣咯，即係控好埋咁樣。哦，咁都 OK， 如果係嘅話，幾好幾好。咁樣Wataru會咁做？咦，唔啱佢呢個角色。Wataru咁做，即係我諗佢係妖豔角色嚟講，佢嗰啲好靚嗰啲咧。啊，Tachibana Shinosuke。唔係，即係總言之講佢。唔好意思，突然間你一講妖豔，我就即係中意講佢係好靚嘅咯，Wataru。個角色應該係。咦，話時話我應該下次聽Tachibana。嗰隻碟，我都想聽Tachibana。唔係，我想聽Satoshi。我知，但係即係起碼Tachibana
而家有一隻啊嘛，所以係同斯吉他啊，上咩都好啲嘅。好書，好書，唔得係我聽親就搞 gag 咁啦。係，唔係啊，我唯一可以好正經咁樣聽嘅係 broadcast 咯。係咯，因為俾 user 搶晒。But anyways， 係啦，講咗我哋下次投票嗰個 topic 先啦。好啦。哇，呢個 list 好長，我覺得都要講㗎。係啊，咁係咪應該 cut 咁啲啊？唔係，我哋下次嗰個 list，我上一次咪問着咩衫嘅。係啦，今次就問 H 嘅時候應該喺邊度 H 好 ？BL 啦，當然講緊。吓，梗係 BL 噶啦。即係唔係自己嘅。好。會唔會咁激咧？唔會啩？或者咁勁。係咁啊，揀 top 3嘅都係。係。我哋特登係揀 top 3嘅，因為如果唔係咧，肯定樣樣都剔晒。咁又係。而且 top 3咁可以知道最受歡迎最三嗰3樣係乜嘢。所以都係同上次一樣3個選擇啦。咁第一個，我諗好多人都會揀呢個。逐個講啦，你想？係啦，富多巴，即係沖涼房。Kuruma，車其實我覺得幾正。車震喎。唔好講我哋嘅 cancel 住，下次先。係拉布科，即係普通酒店啦。係啦。拉布科。成咩屋企？唔 care 屋企。試身室呢個我未見過，純粹係我自己嘅。唔錯噶，同埋咧最好係咧你搞下無端端有人拍門啊，係啊，但係又唔可以俾人知有兩個人入，係啦，跟住揞住佢個嘴唔出聲咁樣幾好。啊，仲有咩？你寫不如我你寫不如好唔好啊？哎呀，邊個 Cell Division 都係想睇噶 Cell Division， 唔係喎，係應該 Cell Division 嚟啲，但係咧我想話真人用。吓，我想嘅，如果 Cell Division 嘅話，或者你可以用某某，即係你可以墮戰，即係你用某某漫畫或者小說入邊嘅人物嚟做。但係咧，我想話，因為如果我墮戰咧，我睇嗰啲 anime 好少會喺你唔一定嗰個 setting，你唔一定要 anime，你 BL 咁啫。難啲咁樣。難啲 reload，你兩個次出去買晒，唔係因為咧你講緊試身室咧，我突然間諗起我話睇阿舒麻嗰度咧，佢同我睇兩個試身，唔好睇阿舒麻，睇阿舒麻係咩？唔得，咩？佢哋試過兩個人一齊走去你都係擺翻 Celebration 啦，咁你擺翻上。唔係，我覺得我會，但係唔得，因為我會聯想到真人咧，咁我就唔好咁傻，我就唔係好想。咁所以用啲 2D 嘅角色，我覺得安樂啲。唔會咯，我覺得你自己會一路睇啦，跟住好唔安樂，但係自己好開心喺度笑。我想話唔係，但係咧好大個問題，如果佢哋兩個去一齊去玩3試3係成棚人保鏢，所以好難搞。發癲先，聽數講完試身室仲有邊啊？出邊啊，打野戰，圖書館，廚房啊，公園同打野戰冇乜分別嘅，係刪咗野戰去咗公園咯。咁但係有啲可能唔係公園嘅地方，但係又係山頂，但係又係出邊咧，即係又係我算室外跟住公園咯。OK，好。咁啊，學校啦，教室或者嗰啲學校啲。擺體育用具嗰啲咧，通常會韞住咗喺嗰度出唔到嚟。通常 anime 入邊嘅時候會發生嗰啲咧，或者天台啦，或者其他就其他嗰啲，我哋列明你講乜嘢喎？好啦，咁今日到此為止先啦。如果唔係有過時，好嘅學我而家有，我都係。喂，咁咁即係 part 1 part 呢個 part 2係啦，呢個 part 2part 1頭先講過啦，係啦。Part 1我哋講啲咩？咪淨係有 econ report 咯。哦，係啊，都會擺晒啲相同埋個文字 report 落去個 blog 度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人可以睇下。記啲 caption 嗰啲相。啊係喎，好啦 ，OK 好啦，應該近日我會做嘅呢樣嘢。哇，唔知幾時下次，希望唔好咁耐啦。希望啦，好忙嘅，希望唔係就嚟交翻 project 㗎啦。咩？我理想嘅時間係1至2個禮拜一次。咩？2個禮拜？2個禮拜後？咁但係2個禮拜後咧，你要明白，我哋唔喺度。點解？我哋有2個禮拜唔喺度啊？啊係喎，係咯。啊唔緊要啊，
用電話錄。唔係啊，我唔係同你同房嘅。我係同你同房嘅，唔緊要，你唔係我會爭取到我你唔係同房，你點爭取都冇嘅咧。就算係同房都唔係淨係得我哋兩個嘅。唔緊要，咁樣先夠激。黐線！我之前已經同你講過嘅。係啊，黐線！咁你點錄啫？冇，所以咧至少都要3個禮拜後啦，會唔會啊？除非下禮拜，但係下禮拜我 I don't know，因為要做功課我都好忙開始。好啦，咁睇下再近日內咧都係。好啦。好啦，今次到此為止先啦。拜拜。